Hello YouTube 觀眾們，大家好，我係希神，今日會同大家講一講我嘅偶像周星馳先生。係啊，我係好中意星爺，我係星爺迷嚟嘅。係啊，咁就正所謂啊，叫做啊，每年一影帝就百年周星馳啊嘛。咁即係你影帝好犀利咩？大概100個啦，就頂到一個周星馳噶啦。100年就會出一個周星馳，每年都會有個影帝嘅。依家咧就講細龜黃一山就出嚟講指一指翻去周星馳，喂唔係喎，啲人話周星馳點，但係黃一山就好似話力撐佢啊。我睇篇報道佢係咁寫啊，力撐星爺，點撐法啊？我見到嗰個情況啦，佢之後我哋仲會講話向太原來對周星馳有啲指控啦，咁又有就細龜幫佢澄清翻嘅，咁同埋啦就會話啦細龜依家到底有咩撈嘅咧淨係你係想黐翻周星馳嗰轉水定係點樣啊？未必黐到噶咯噃，都即係我據呢篇報道講就話啦，都成30年啦，冇私底下聯絡。30年即係90幾年即係拍完《逃學威龍》佢細龜同佢拍過嘅電影就係《逃學威龍》啦，1、2集都有啦。跟住然之後嗰個配角其實講真係幾啱細龜做嘅，係做得幾出色嘅第二套就係我唔知係邊套先嘅，《唐伯虎點秋香》啦。跟住然之後就有係九品芝麻官啦，好多人都唔記得咗，細龜其實喺入邊做過皇帝啊，講一講你就記得啦，係嘛？即係嚇到甩褲啦嗰個咧，咁所以啦，其實細龜咧喺某一啲嘅角色路咧，其實係好 support 到周星馳嘅，其實佢嗰個做法，佢嗰個配角咧，其實我覺得係做得幾好噶，即係你喺嗰個。呢個扮華文啊嘛，喺個唐伯虎點秋香嗰度就咁依家細龜又出嚟講咯，咁解答翻咧就幾個誤解啊，咁話追住周星馳咧，咁解答翻誤解，跟住然之後現場周星馳有回覆嘅，多謝我啲咩？佢話多謝你啊，咁多謝我啲咩咁就解答翻幾樣嘢啦。咁喺細龜嘅世界嚟講，到底有冇啲即係啲站隊嘅嫌疑咧？喂，係咪要企邊啊？黃一山就親解咧，就12年前響星爺向太站隊嘅事件佢話佢係讀書人嚟嘅，就從來唔站隊，但係咧。我自己睇完呢一篇嘅報道咧，我覺得佢即係唔知係想黐下周星馳條水定係咩？我即係定係我對於細龜呢個人嗰個諗法太過深入民心咧？呢條友真係咁噶咁嘅樣。佢話佢讀書人嚟嘅，佢就唔會咁做。可能係我誤解咗佢啦，好唔好？但係我硬係覺得呢條友仔因為佢依家拍緊好多電影啦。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電視劇喺內地嘅電視劇同電影演出嘅。我就咁數，每年佢都有幾部嘅，係佢3、4、5部都有嘅，都會出現嘅。其實佢拍好多電影嘅，同時間佢亦都拍好多我指嘅係星爺嘅電影啦，但係就冇星爺。大家知唔知呢啲係一啲咩類型嘅戲啊？我有冇即係嗰啲咩for example 嘅啫，《唐伯虎點秋香》續集咁樣冇周星馳嘅咁《逃學威龍》唔知咩外傳咁各樣一樣啦，試下改個名啦。咁呢啲戲其實就係全部就係周星馳嘅經典作品啦，但係就冇周星馳喺入邊嘅。咁但係啦，好多人啦叫做星之綠葉啦，其實就好多拍緊呢啲戲。即係包括係可能肥仔聰有拍過啦，黃一山有拍過啦，鐵頭功係嗰個叫咩有拍過啦。其實好多人都會利用咗周星馳幫佢營造嗰個角色，
出嚟繼續去用佢呢個角色去揾飯食嘅。咁佢就話係一個黃一山就係咁講嘅。我係一個讀書人，我從來咧都唔會站隊啊，即係企入喺企邊邊嘅，從來咧都唔擦鞋嘅噃。呢個就係因為2003年要離開香港去內地發展，開始我嘅新嘅生活，同埋咧就將屋企人咧就帶咗去廣州個細路仔都喺廣州度讀書噶。因為咧我就明我已經離開咗香港嘅叫做影視圈啦，亦都翻唔到去，所以點解咧啲人會話我站隊咧？其實你周星馳其實算唔算仲喺香港影視圈咧？佢依家拍緊嗰套《少林女足》，即係上緊嗰套《少林女足》，冇粵語版嘅喎，係咯？你哋仲覺得佢係屬於香港影視圈咩？我就認為啦，過咗長江七號啦，長江七號都問㗎啦。其實過咗長江七號之後啦嘅，冇咗周星馳之後啦，佢嘅電影都唔係主力係俾你香港人睇主力佢都係一個內地嘅市場。咁當然啦，呢個係人哋點揀佢自己嘅電影嘅銷路嘅問題啦，就唔係我哋可以去即係評價佢嘅嘢啦。即係我哋成日都會聽到好多時周星馳會被好多人哋話片場暴君佢嗰個 EQ 係好低嘅成日都周圍鬧人。咁其實你從來都冇聽過周星馳話任何一個人，永遠都係人哋話周星馳點點點，人哋話周星馳點點點啫嘛，都冇聽過周星馳話人喂呢個人都唔得啦，係咪有冇搞錯啊？跟住就算佢幫翻周星馳澄清與否都好，你都會感覺到周星馳嗰個情況就係叫佢手，你使乜幫我澄清啫 ？I don't care 我完全唔介意你哋話我啲乜咪乜咯我一啲都唔覺得係些什麼。周星馳係從來都有一個咁嘅態度嘅，我認為即係好多人都會話會周星馳係咪唔理人其實我覺得佢係會理套電影咯，佢會集中火力去做好佢套電影咯咁當然啦，之後你話唔係依家周星馳啲電影都唔好睇，唔係唔好睇，係唔啱你睇啫如果你係內地，可能你會有共鳴咧佢只係唔啱你睇啫嘛。因為依家拍喜劇其實好難嘅，好多人都係咁講，好難嘅。有幾難咧？你其實講真啦，好多人都有講過呢一樣嘢，就係你上 YouTube 上抖音上小紅書各樣那樣，你嘅橋用咗好多噶啦，你要好難再創新嘅，要笑咗啦喺嗰度。我冇記錯呢句嘢，正就係黃子華講噶我冇記錯係黃子華講我唔肯定呢個，都唔係100%， 80%啦，好冇？佢一個破地獄嘅訪問入邊講你上網都笑咗啦咁我又覺得又真係你要搞笑嘅咁，你上一上啲 YouTube 上一上啲抖音其實好多啲搞笑片你喺入邊都做咗咁所以又唔覺得有乜特別。黃一山就話咧，佢話喂唔係我喺呢個片場度係咪會即係見到佢鬧人咧咁樣樣？佢就話咧，佢係一個藝術家，係一個天才天才都係我行我素噶啦。星爺咧，所以唔會理你係咩人，唔會理你有咩報警。佢覺得你滿足唔到佢拍攝咧佢就會鬧你噶啦。呢個係啱噶噃。因為星爺如果唔係嘅話，星爺點解佢啲戲會咁好睇因為佢有自己嘅風格，唔會隨波逐流佢係想鬧醒一啲工作人員即係唔係話要
話你啊。其實我覺得嗱，如果佢以事論事啊，黃一山呢句嘢係講得啱啊，即係佢係想鬧醒你班友仔啫，醒啦喂，頂你個肺，喺度瞌眼瞓，爛泥扶唔上壁咁啊，跟住鬧過你至得啫啊！如果呢個人冥頑不靈唔會改善嘅話咧，就直會鬧走佢，因為大把人願意做啊！其實呢個時候咧，嗰陣咧喺香港拍攝話好趕嘅，係㗎，係好趕嘅。你一個月可以出套電影㗎啦，即係你諗下周星馳一年可以拍五六套，咪六七套咁樣樣嘅，六七套啊，唔係五六套。咁啊，哇！佢仲要套套都係精品嚟㗎，係一年拍六七套電影，六七套都咁好睇，真係好難㗎。啊，92年嘅周星馳。票房頭1位到第5位都係周星馳啊，咁然之後第6位到第10位都仲有2套係周星馳，你話冇黐線，好鬼堅嘅。咁嗰陣如果唔鬧過你咧，其實嗰陣因為用菲林啊嘛，咁所以就會話好嘥錢啊！你唔好喺度嘥菲林啦，所以咧好多時咧就鬧走咗嗰啲人咧就可以容易啲叫做完成到佢哋要完成嘅工作啦。其實都係嘅但係當然啦，我覺得黃一山呢一段咁嘅訪問，我自己係認為有少少擦鞋嘅。我唔知你哋點睇啊，我自己會覺得係啦因為佢話啦，同阿星爺咧就從來未試過互相請食飯嘅，因為一樣都係打工仔啦。咁啊，當時阿星爺都係一個演員唔係有自己嘅電影公司，同我一樣都係打工嘅，點會請食飯呢？尤其是阿星爺又唔中意應酬嘅更加就唔會請佢食飯啦。後嚟佢先發現原來星爺咧將好多錢咧就捐咗去做善事，所以啦，我哋應該要為星爺點讚。呢樣嘢係你講嘅啫即係你話佢有冇做善事，真係邊個知啊？同埋有冇做善事，使乜人知啫？是但啦即係知咪知咯。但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呢一紮嘢就純擦鞋。但係星爺嗰個世界入邊，你擦佢鞋，好似又冇乜意思。黃一山咧嗰陣咧喺廣州咁就話多謝星爺。咁但係星爺係全程佢係咁寫篇文係咁寫，全程係零眼神交流，即係望都冇望過你同埋如果真係有，即係如果真係有要揾你幫手嘅情況咧，即係有合作嘅空間咧，唔會30年唔聯絡噶。30年唔聯絡嘅星爺，基本上即係可能都睇你唔起。咁向太曾經就歷數周星馳有5大罪狀而反面嘅係向太同佢。咁就包括啦抹黑向華強兩夫婦啦未紅嘅時候出道片酬70萬，後嚟咧紅咗啦，片酬100萬加到1500萬。其實咁講啦，我自己認為咁有咩問題紅咗加價嗱，你有人會話啦梗係邊個幫你紅啦人哋冇佢間公司，你會紅咩？咁有星爺咁嘅才華，去邊間公司其實都紅㗎佢係幫你改埋劇本㗎佢可以係你到劇本得個劇名，佢都同你死過㗎逃學威龍一路拍一路度㗎咁唔會話咁都關間公司事即係我自己係咁諗咯咁當然話唔係，有人話佢關事嘅，咁好多可以咁就話啦周星馳拍王晶咧千王之王嘅時候咧拍10日，每日咧就攞100萬片酬，其實係拍7日嘅，以我所知咁呢篇報道可能有錯啦以我所知拍7日，去到第7日嘅時候，王晶叫你唔使拍你走啦，唔使你拍，照俾錢，唔要你拍。
其實咁講啦，王晶嗰次咧，你比係我啊，其實我都會燥啦。即係講真啦，我開呢個價，你中意咪拍咯，唔中意咪唔拍咯。咁你話唔係朋友嚟噶嘛？咁但係你人哋一攞開份劇本，千王之王，咁叫你幫手嗰陣係諗住做配角嘅啫嘛，係嘛？你就攞佢嚟賣錢喎，啊？你咁你做配角，你將乜周星馳嗰套戲，你哋覺得佢係配角咩？我覺得係雙主角，係嘛？大家覺得周星馳喺嗰6日嘅演出，俾阿王晶咁樣剪法，嗰啲係咪算係配角嘅戲份呢？哇！有冇可能幾日就拍完一套戲啊？如果一個天才點會冇可能啊？啊！一個天才要拍你嘅嘢就拍晒啦，咁樣樣就趕走你，仲要落你面，黐線嘅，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唔合理咯件事啊！最尾我唔使你拍啊，嚟走啊，同我，哇大佬啊，我收緊你配角嘅片酬，但係你俾咗主角嘅戲份俾我，攞我個名嚟做主角啊！仲要千王之王嗰陣時嘅周星馳係幾咁紅啊？有冇搞錯啊？咁你然之後話唔係我只係拍幾多日，唔係幾多日嘅問題啊嘛？喺商業嘅角度嚟講，就係你攞佢嚟做主角咯，係嘛？咁你攞做主角同佢做配角個片酬，點可以一樣啊？點可以相提並論啊？咁但係你一開始同佢傾嗰陣，你喂我諗住你拍幾日係嘛？配角嚟啫，唔合理啦。即係所以啦，你話黃一山講嗰啲嘢係咪絕對嘅正確咧？我有少少保留，我都唔好少少啦，我都幾保留嘅。OK， 我幾保留嘅。但係我覺得周星馳，你話係咪好容易同人反面？睇下咩人咯。佢覺得你唔適合同佢合作嘅，佢都係唔需要同你講任何嘅情面嘅人嚟嘅。我覺得咁但係如果你話好簡單啫嘛，佢同梁朝偉都冇合作噶，咁又唔見佢同梁朝偉反面嘅，佢同劉嘉玲都仲好似好 friend 啦，咁多年都冇合作噶，其實咁又唔覺得佢有點樣反面法喎，就係咁簡單，唉，我哋搞好，今日講咗咁多先，我哋下節再見，拜拜咁多位。